好，我哋跟住你呢個以卵擊石。以卵擊石，以係即係用啦，用以。卵你覺得係點解？生卵。可以解為雞蛋。以前嘅人卵呢個字係用嚟解未孵化嘅嘢啊，未孵化先會叫卵，即係好似魚卵啦，即係你知係咩啦？我哋而家叫魚子啦，好多時係嘛？卵蛋雞蛋未孵化嘅雞就係一隻雞蛋卵啊嘛，係咪？擊撞擊襲擊攻擊 ，OK， 即係碰撞啦。石一字咁淺啦，石頭係咪？即係話用雞蛋去撞擊、襲擊一個石頭。咁你覺得係咩意思啊？係個雞蛋不自量力。啱啦，啱啦，你講得好好啊！不自量力，以卵擊石近義詞就係不自量力。即係冇可能嘅事嚟㗎嘛，係咪？一隻雞蛋有冇可能會撞爛一嚿石頭啊？係唔會㗎嘛，就係不自量力嘅近義詞。OK， 用蛋去打石頭，比喻不自量力，自取滅亡，即係自己攞嚟衰啦。人哋咁樣講，你真係自己攞嚟㗎，你以卵擊石啊！即係你一睇係明知冇可能成功嘅嘢，你不自量力咁樣做，呢個成語就係呢個意思啦。以卵擊石，明唔明白？好，我哋睇啦，佢嘅近義啦，螳臂擋車。螳臂擋車咧，簡單講一講啦，都係一模一樣嘅意思。螳係螳螂啦，一隻昆蟲嘅手臂。螳螂咧最厲害、最出名就係佢嗰對手臂啦，係咪有攻擊性？但係佢攞嚟擋一架車喎，即係因為佢覺得我隻手臂好犀利㗎，咁係咪就代表你可以擋到一架車咧？咁就係不自量力嘅行為啦，好明顯都係咪？咁呢個就係同螳臂擋車同埋以卵擊石咧係一個近義詞嚟嘅，都係不自量力嘅行為啦。OK， 咁佢嘅反義就當然就係量力而行啦。棋逢敵手，棋逢對手啊！呢度咁即係話差唔多，呢度嘅意思就係差唔多嘅力量啦。大家呢個咧量力而為就係你有諗過、計算過自己嘅能力先至去有呢一個行為，先至去咁樣做。而以卵擊石咧就係不自量力，冇諗清楚，自取滅亡。明唔明白？好，呢個句子，他只有少量資金，卻同時開設幾間店鋪，這樣做猶如以卵擊石。即係佢得好少嘅錢，但係佢一次過就開幾間鋪，咁係咪唔 work 㗎？係咪以卵擊石？就係話係不自量力啦。OK， 下一句再試下。他仍未完成，仍未完全掌握。再嚟講。他仍未完全掌握打網球的技巧，卻報名參加比賽。我們都勸他不要以卵擊石。啱啦，以卵擊石咧，主要咧就係突出雙方嘅力量嘅強弱，即係兩邊個力量係好懸殊嘅，好明顯。石頭同埋雞蛋嘅分別。螳臂擋車咧，就主要咧形容力量嘅大小。其實所以就話佢哋係近義詞。而家咧佢就話以卵擊石咧就係形容力量嘅即係我哋口語講嘅好犀利同好渣。螳臂擋車咧佢就講緊力量嘅好大力同好細力，但係意義上係一樣，近義詞。OK。